音樂讀書會今日帶俾大家一本好特別嘅書，係由一個作者叫 Dan Moller 所寫嘅，叫做《巴哈與我深刻理解嘅喜悅》。咁呢本書之所以特別咧，係因為呢個作者咧，其實佢唔係一個音樂家，唔係一個音樂教授，佢正職咧係一個哲學系教授。咁而書嘅內容咧就係分享佢去學習彈呢個巴哈嘅音樂嘅時候一啲經歷感受，同埋分享佢一啲對音樂嘅理解。咁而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因為佢正正咧就唔係啲音樂家出身，係一個哲學系教授，所以佢分享嘅一啲睇法啊係好獨特嘅，而且咧可以話係非常負面嘅。點解咁講咧？係因為咧佢成日都話唔係所有嘅音樂家嘅作品，譬如貝多芬啊，咁我哋通常可能睇啲書都話啊，佢哋好偉大啊，點樣設計都好好精妙啊，好值得大家聽。佢唔係嘅，佢好講到明咧，就係其實唔係所有音樂咧都值得一聽嘅。咁佢甚至話，就算巴哈咧，佢都唔係全部作品咧都係佢杯茶嚟嘅。即使喺佢教學嘅範疇咧，其實佢都有好多時候咧都喺度話教學其實點樣唔好啊，對住啲學生又好辛苦啊，點，感覺咧就好似一個老人院咁樣。咁但係咧，我覺得正正就係因為咁樣嘅視角咧，同我哋睇開嘅一啲音樂書咧係好唔同嘅。咁所以咧，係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依本書嘅。我要嘅係彈巴哈嘅作品，只要巴哈。喺呢個時間點上，正常應該做嘅係去揾個鋼琴老師啦。雖然話我後來投身教職，但我其實就好早對各類型嘅老師，通常係教學型嘅老師咧，尤其係音樂老師咧，抱住強烈嘅反感。我發覺無論要學咩嘢，老師成日都係學習嘅主要障礙，或者佢哋至少阻礙咗學習所帶來嘅樂趣。而樂趣係能夠進一步學習嘅前提要件啊！教授討厭學生，係因為學生會阻礙佢哋撰寫好難明嘅論文，而論文可以彰顯教授嘅學術光環。受過學院訓練嘅音樂家會從事教學工作，通常只係因為無法以音樂謀生。咁樣嘅老師一旦淪為薛西弗斯，一生都要不停咁樣糾正學生幼稚嘅錯誤，佢哋就會失去喺其專業領域入面嘅全部樂趣。上個星期我就糾正咗好多我學生寫嘅句子，其中印象最深刻嘅一句係：我哋嘅信念唔可以搖搖晃晃，然後倒喺敵人手上。哇！這個真係太詭異啦，怪異到不可思議。我將佢當係某種祈禱文，喃喃重念咗一日。其實唯一比老師更糟糕嘅就係學生。首先，佢哋好快就會忘記點解要讀書，然後就會屈服喺懶惰同埋分心。然後佢哋嘅老師因為必須採取點玉掌心態，咁樣又會令學生更加想要反抗等等。如此形成向下漩渦，唯有等到暑假嘅解脫涅槃來臨先會告終。鋼琴老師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哋對於要教嘅內容會有自己嘅想法，但我除咗巴哈，其他咩嘢咧都係一點興趣都冇嘅。或者我能夠想像喺遙不可及嘅將來，嘗試一下我仲算喜歡嘅拉威爾或者係德布西，又或者係改編過嘅華格納。不過我都好懷疑自己係咪有彈得夠好嘅嗰一日。同時，光係諗下要練基本嘅曲目所必須承受嘅折磨，我就嚇死啦！鋼琴老師嘅目標係要讓學生精通鋼琴演奏，但係我並唔想成為優秀嘅鋼琴家。我要嘅係彈巴哈嘅作品，只要巴哈用鋼琴。對呢個樂器有某一種程度嘅一般技巧，呢點我無話可說。但係我都四十幾歲人啦，仲要花上好幾年時間喺兒歌同埋練習曲裏面籌徐學步，接著仲要學先彈莫扎特、貝多芬同肖邦咁多老調子，我真係受唔住啦。別人都怎樣想學鋼琴呢件事，我都覺得好不解嘅。點解具備鋼琴嘅一般能力又咁重要？如果詢問音樂愛好者，尤其是音樂學校培訓出嚟嘅老師，佢哋嘅答覆係：
為鋼琴創作的樂曲通常都很值得一彈，但是我並不同意這個論調。其實如果有人說一般古典音樂我都喜歡，我都很懷疑這種說法，因為這樣好像就說一般晚餐味道都不錯，或者說一般古書上寫的傳統觀念都值得一讀。大家都不喜歡太有主見的人，但是真心喜愛什麼事物的人是會傾盡全力去區分兒童的。所以我的想法恰恰相反，我覺得只有極少數的音樂是值得花時間的。流行音樂在演算法運行下已經變得平淡無味，卻好笑地被當作一種生活風格產品在推銷。而古典曲目中充斥著的，在我聽起來多半都像貝多芬這種浮誇的竹鼻聲，或者像羅西尼這種無足輕重的作品。其實即使是巴克的作品，我沒有興趣的都有很多，好像那些沒有個性的清唱劇，他受意大利影響時期的作品等等一大堆。然而他的巨作《平均律鍵盤曲集》、《哥德堡變奏曲》、《富格的藝術》、《鍵盤組曲》、《馬太受難曲》、D 小調下腔舞曲、大提琴組曲，還有其他很多作品，每一件作品本身呢都值得讓人奉獻一生。我在讀高中的時候呢，因為隨興地玩吉他才懂得懂讀等一點樂譜，而且我有個朋友叫 Christopher， 他上過音樂學校，再加上還要摸樂啊，我真的需要鋼琴老師嗎？學鋼琴有多難？雖然我早就搬咗去馬里蘭州啦，而 Christopher 咧仲係波士頓，係啊冇錯啊，佢早喺音樂學校休學咋，咁都啱。但不管怎麼說，佢都曾經主修過作曲，而且點講都係啊，佢仲係一個可以用正常速度嘅兩倍演奏莫扎特嘅土耳其進行曲。啊，我所需要嘅老師咧就係咁樣。今天同大家介紹的是一本由 Dan Moner 所寫的《巴哈與我深刻理解的喜悅》。